觀眾朋友，今日個好模範收看福起來，係阿明哥劉浩明。一顆好牙齒吼，唔單止看好了個講，同時對於我哋嘅食飯時間，嘛有幾多幫助。我哋今日有請到係我哋嘅牙科5年生嘅專訪嚟到我現場，而家同我哋分享講，我哋平常時怎樣去做我哋嘅口腔嘅一啲保養。專訪今日保養。主持人好，觀眾朋友大家好，我係屏東崇志嘅客家人王專訪。專訪我想問一下，因為其實每啲看到按人強咯，按會講客嘅聲音嚟講嘅話，我都想問講，你客話係同乜人學嘅呀？同屏東聯絡嘅阿婆學嘅。屏東聯絡嘅阿婆，哦，嗰時唔係從事人，但是阿婆係聯絡人。阿公阿婆都係聯絡人。嗰時萬歲等於都講一路用客話同講。錯。但是冇可能，你阿婆其實冇乜年紀，唔會講國台吧？差唔多70、80人。70歲，但是其實伊會講華語當中嘛。錯。但是伊做乜堅持同講客話？唔知呢，萬歲就自然就安尼講。但是你自家都讀書都各種高中話，有在繼續講客話冇？體育課嘅時間會同阿妹講。我同阿妹講，嗰時體育課講客話一件事情，對你來講係可以刺眼嘅。錯。因為其實媽媽會說嘛，說一天冇應該一天嘛個人強，嗰時以為華語其實是很好的，可是你們為什麼不會選擇用華語講話？也跟我妹唔知，我哋就對話嘅時候就國客夾雜，阿同阿婆係全部都客家話，就全客語。好，如果等於如果體育課嘅時間，嗰刺眼如果用客話嘅事情，好，我聽一問題如果，咁你即個國中、高中以後，我因為講即個講客話嘅事情係一個特別嘅事情。其實慢慢的就差唔多，我嘅同學講客嘅，就差唔多講客話嘅聲音。係啊，從前家體態好就冇人聽講客。不過我攏知道講客就個自然嘅事情，我講天話嘅時間，我咪唔會變風來講天話，我咪用客話講嘅。可是對那個聽人嘅基地位，其實即個講客話一件事情係對萬歲嘅家庭地位同阿公阿婆講生活，還有同爸爸媽媽同媽媽講話時，全部都會自然會用講客話。錯。因為人家客話講嘅識講個溜啦，很流利啊，你講個溜啊。萬歲就聽佢講嘅，應該係算母語啊。佢算母語，應該我本來都母語啦。本來就母語。佢今年唔知㗎係算是我哋高雄以後嘅牙科嘅5年生嘅一啲學生嘅。錯。因為今年我哋嘅主題係希望講，即個嚟講我哋講口腔衛生、口腔衛生嘅部分。但是想問講，因為其實一般來講嘅話，有幾多路係講人可能畢業嘅，好去開始出去開業嘅，那可能會有一啲工作上面嘅關係，我哋會教我哋嘅顧客啦，我哋嘅幾多人嚟一啲有個衛生嘅一啲嘗試。做乜人即個睇學生嘅時間都想做一件事情？嗰時間考牙科嘅時間，我就上學講，我要考到嘅話，我就會來。我哋有一個口腔衛生服務隊，衛生服務區，我哋就會去偏向同成人還有老人家比較，一個重要係因為牙科就會預防勝於治療，故所嘅衛生衛教就更重要安尼。牙科喺當中有體育專業咩？唔係，體育還是以後呢啦嗬？冇啦，我係上去考嘅台體。台體嘛嘅呢？我唔知我讀乜嘅呢？嗰時那其實你想要讀台體呀學教？走。可是你那邊牙科嘅分數應該上得多吧？有差一些啦。我嗰時間考嘅時間有差唔多1-2級分啦，做得可以到廿一些。嗰時後來通牙科以後，又開始漸咪改考牙科一件事情。其實喺提台體嘅時間，我有讀差唔多3年。就讀到。嗰時就有認識牙科呢，對提做乜嘅，我就知道我應該較好嘅，較有興趣。故所我就重考去牙科呢，喺考嘅時間就對我較有興趣。嗰時等於如果後來你發現了這個對牙科一件事係個有興趣嘅，佢真係讀以後唔會感覺到有興趣冇？有啊，
我對這生物還有個實驗，牙科個實驗，從豆豆講的科牙，係啊，科牙還有做車牙齒啊，就車蛀牙，都有興趣。因為我以前嘛係過醫啦，其實室友哦，伊係牙科內嘅，你明白可以咧，因為其實嗰種的都可以拿隻粉筆有沒有哈？你睇割人啊，講你割嘛喏，伊講我哋愛牙齒雕刻啊，講好可以理解啦哈。嗰時候，我以為仲係鬼講誒，聽嘢甲同埋叫到嚟過來啦。講什麼呢？伊講有老師啊哈，可能伊都係安尼，集起你接觸嘢，你冇去過伊嘅舊校舍。過 Q 啊，哈，輔理呢，個舊校舍係屬於嗰種過 Q 的，伊係嗰種漸層式的一個高舍，嗰時候也蟲的呀，哈，係對按上去嘅。阿姨你講老師一接了以後，就說對蟲的接觸，老師講蟲科。對咩？以前嘅安排嗰種割到2點呢。係啱喎。係嗰時我都發現安尼，阿講剛剛吳亞斌一節哈，伊講唔咩？全班人存2支了啊，其他從不接嘿。哦，蟲科。啊講係啦，因為唔可以覺得講，吼，講係愛人講的啦，專業係線上可能因為講也是咧割毛，結果都唔睇割那粒牙齒，對冇？係，嗰當然就是講割得個腰個講都可以，但是對於專業人嚟講話，可能還是唔可以嘅。係，我都可以嚟割牙齒割得好嘅。係啊，我哋咩愛啊？我哋用石膏，真係去揾石膏，石膏煮啊，我哋可以用出一支牙齒嚟呢。佢從我哋學門來講話，係一學期還是一學年？一學期。好牙齒的話係一學期。咁從你按你來講，這個等於如果你希望講可以學習一些我哋呢算是口腔的一個醫生哈，但是做冇想要感染給伊個服務隊咯。哦，因為我知道，我哋到時間做醫生嘅時間，要做比較啊，就從學生嘅時間就開始練習，一個學生嘅時間較多啊，做得偏向一個禮拜啊，就去學校衛教，還有去社區家訪安尼，就可以實地練習我哋講比較嘅內容。去都偏向一禮拜哦，可是一禮拜係用來安排嘅時間咯。我哋一禮拜冇全部都會去衛教，我們會有高嘅行程安尼。我哋主要嘅行程還是衛教啦，就會去學校就會搞因為沖牙齒啊，還有弄咧看自家有抽槍毛，我有用嘅藥水幫你看，還有同人簡單嘅檢查，看那片蛀牙，還有沒有缺牙齒安尼。咁從一啲羊水來講嘅話，平常一天忙時間會判啊？平常哦，平常喺讀書嘅時間就學期中，我哋會去搞國小，去早自修嘅時間去搞因嘅下個學習單安尼。哦，早自修哦，你等於講以前話你讀書嘅時間，你去早晨去入去，咁你這個經驗就冇講啊？你可以做啲勤工假，就冇要求啦，就7點半到8點半差不多。對，如果我都講咯，唔好講喺寒暑假時間去呢。咁上個唔錯個寒暑假，新年你冇讀書？有，我哋會先因為開學，我哋完全開學嘅最尾嘅禮拜。係啦，開學過差唔多滿1禮拜嘛。咁如但是問題係講，等於講幾禮拜唔會規模限咧，你幾度學校可以走？就規模限，就走嚟走去，視察嘅開嚟開，係啊。佢見解有咩？我哋講有咩沙屯地方嚟講話，有多年啊？我哋沙屯都幾多年咧？我哋從寒暑假就有差唔多5-60幾年，去愛以下去嘅營隊，平常是未來沙屯嘅差唔多30-40個左右。因為沙屯說是服務性質的沙屯嘛，咁平常時嘅話，你用嚟去接觸到嘅度，譬如講學校啦，很容易接觸到嘅呀。我有請醫師，就自家啲個醫，做醫生嘅醫師過來分享佢哋職業的心得，還有教我哋基本常識，就像矯正的常識，還有
那個蛀牙的嘗試安尼。等於你講，伊把伊自家體嘅職業嘅伊個身體搞本地，咁唔能去接觸到，譬如講，嗱，前面可以服務嘅學校，可以微教嘅學校來講嘅話，其實學校很用得切嘅。那有一種表格，有一張表格係有寫講那片係定義為偏鄉，就醫療資源較缺乏嘅地方。安尼就從個偏縣。啊，通常都會選雲林啊、嘉義、台東、屏東安尼。咁唔定即個，因為學校係高雄嘛。咁而雲林、台東嗰度唔愛喺上岸咯。就我前個廟啊，就廟嘅香客大樓嘅種嘅地方係較小，嗰邊較小。咁60蚊嘢去嘅話，等於如果100去，你馬上。譬如講，窮一人，如每的人去無窮我學校，係安尼意思係咪？安尼會分差不多2-3隊，就大概2-3組人嘛，會去無通用嘅地方。然後無通用嘅地方，然後譬如講，你看嘛，我哋來算清楚，60蚊嚟講嘅話，吼，3隊，等於說1隊20蚊人，咁20蚊人係到伊啲學校嘅20啲無窮用嘅教室咪？差不多2個人一個教室。2個人一個教室的話，等於如講一組去到也為20蚊人10組，嚇10組20蚊人嘛嚇，去到也為學校，同時都去入去設備教室。差不多。等於你講今日嘅早晨啊，都把也為學校嘅我哋講超強衛生、超強衛教全部包下來。差不多。就一個早晨，冇法就一個下晝。一個早晨冇路一個下晝。第一個一擺出去，我都真係都全部都味道係超強味高，全生意呢。然後但是你看啦，頭一個嘛60蚊元，2人一組嘅話都得有30組嘛，哈。都等於講唔係學校幾多呢？同時去幾多冇學校？冇全部攏去學校嘅。有啲人會去社區比賽，去駐點冇法就家訪，去訪問就敲門安尼訪問。嗰種超強衛生一件事情，唔單止係我哋每日嚟做，還有人會教我哋講唔能用嚟去做。休息下喎，下一段節目我哋賣幾多國際菜故事。翻過來復起來嘅，所以節目來自藝人從事嘅準備嚟到現場同你分享講，伊哋係樣嚟去做我哋超強味教嘅。我想想問一下，因為頭頭你即個有講到講，你哋話會去一副一副去教，一副一副去教係樣乜個意思啊？安尼會行去因個路卡講，永遠睇到卡冇，安尼同因嚟講。問題係見到嗰度詐騙集團呢？伊儂我唔驚嗰因為你看有啲人會講啊，你咖啡機買個牙石頭，要買個唔合格啊，就買啲我哋即個牙石頭。你冇讀過講，就因為講你係咩嚟買牙膏、買牙刷嘅啊？有啊，有啲人攏講哦，唔是我冇去買。啊，唔講人哋是條前就會講啊，就第1-2句話就會講，人哋係高雄以後太好嘅學生嘅，人哋落去騙做服務。冇去買東西，安尼會同人哋講，我送人哋東西，唔是錢嘅安尼。好，咁按你講嘅話，成功嘅幾率多啊？其實大部分攏會分享安尼。咁你有試過講話請村長啊？有，攏會請個村長先廣播，陪呢村民談安尼。係啦，因為有時村長停頓嘅也好，他可能個相信講啊，也係村長帶來也好，你唔好講係詐騙集團。可是問題係講，唔係幾間一批以後，唔係很樣開始聽人做，我哋講超強嘅味教咯。人哋有嗰度主題，嗰種用嚟寫牙刷嘅啊，牙膏，還有牙珠片，還有嘴牙，就口腔癌嘅相關知識啊，就有差不多5-6個人負責，每一個人攏講無同樣嘅主題，就一個講安尼。咁問題係我哋見到有幾多個社區關懷據點啊，沙基嘅關懷據點嘛，幾多個其實我哋有啲社團即個會適合。
佢度等於講，我哋咧睇醫生，我哋嗰度長輩本來都會去啊，人會用安尼機器搞嘛？有安尼沒有駐點，安尼冇全部攏會家訪，安尼我有一部分嘅人駐點，就像社區關懷嘅地方，冇法就像廟邊邊沒有個居民活動中心，就特別邊啊，因為有啲人會來入邊參加講座，啊，不過有啲個問題嘅路口，安尼就會分2、3組人嘛，咪去家訪去行了啦呢。因為頭先有講到講，其實你冇去偏鄉嘛哈，啊，地方偏鄉地方除了雲林、台東地方，還有啲屏東，屏東嘅偏鄉喺哪？對你哋標準來講嘅話，安尼幾時就去個嘉東，嘉東鄉，嘉東鄉算偏鄉，加新埤咯，新埤咩？就嗰兩個地，靠海邊嘛，靠遠嘅，過遠啊，過遠嘅地。嗰時我哋從子女埔唔算，唔算啊，應該唔算，係啊，安全。新埤嘉東我算偏鄉，但是一邊我都想講，因為這個講法講客話講法暗流，你去到嗰邊做比較嘅時間，唔會因為講唔會講客話一件事情，唔會本嗰度嘅幫助嘛。有啊，嗰時節，迄個時節，主題講係客家莊，我就有教我哋同學先教基本嘅客話，有關牙口嘅，還有基本問候安尼。啊，嗰時節講有人提路卡冇，我哋講一句話就有人會出來看嘅。客話就做得本。因為會知道較親切，客家莊就會。冇錯。你聽到講至少會講客，應該講，嗰種唔能做詐騙，要先講客，要不門檻太高。親切感先拉滿。但是咩啊？意思講，嗰種見面，我想講，好，那詐騙話講學客話，要不門檻啊，幾高啦。好，等於講，好，平常都好講國語、講普通話嗰度嘛，但是而家用客話，好，嗰時候可能係詐騙的幾率過大，但是情緒價值給得很滿那樣。吼，嗰種跟這個喏，這個睇親身下嘢時間，唔會可以全客話同人哋詳細講。大部分攏做得，因為我哋有先準備牙科相關的課客話，我有先去查資料，啊，弄來講來交俾我同學。咁像這個想講，反正我哋都有可能有機會，像講啦，我哋客人喺台灣真係至少5%嘛，1/5嘛。嗰個其實尤其咧喺屏東來講嘅話，多客人，無論因為客家莊嘅機會幾多啊，咁有想到講，幫我哋客家話啦，無論客家文化，變異唔哋搞出嚟啲喎。有我其實有 video 可以教我同學講嘅牙口嘅客話，我自己沒會學啊，因為平常時唔會講嘢嘅，自己去查資料嘅時候，我就做一個嗰種嘅筆記本啊，課餘小學堂嗰種筆記本，就編好用羅馬拼音嘛，拄好有考中高級，就有去考嘅羅馬拼音，我就用一種方式下一本小手冊啊，就用電子檔分享俾那些同學。地方有哪道事啊？就種牙竹片啊，牙竹片，嘴牙是口腔癌，還有蛀牙、牙齒、牙槽的洗牙齒也條基本嘅事。好。咁你哋同行拿到以後，因為其實你另外嗰個客語嘅拼音嘛，雖然講係羅馬字，但是有時些。你這個某一對照牙發音的話，你這個冇辦法用人的羅馬拼音的嘅語音嘛？古時候我第一頁就有寫羅馬拼音，會注意那條冇強用，種 C 很強就會 C 嘛 ，C 是吃的音，還有 Q 是七的音，冇錯，種一條較冇通用嘅，那就貼喺下出來。咁你哋同學冇得講，你哋好，因為有眼神嘛，因為有學弟學妹啦，哈，一看到有本書，我想講，大概我都係兼熟意思。其實 video 我有開一堂課啊，就是一堂社課嘅時間，我就同你來講，現場你一句我一句你一句，安尼複誦練習，冇辦法，我去甲困，因為困難。係困難啊，因為我都想講，我有好多的東西，還是我要做，我哋講美高一件事情，就算是我哋公益的事情啊，美到有公益的事情，咪好一點安尼唔到，係要講唔到髒嘅東西，我大可能我都想講默默地把它蓋上去啊。嗰時候其實我有啲1對1的，一對多啦，至少都先從一啲講過，也語文用嘅法，他個人的反應用嘅。其實
講誒唔會差，就有條誒思考難嘛，就用強調嘅調嘛。哦，強調就是對啦，捱啊，捱嘅捱。所有嘅 EU 音啊，係 L 音啊，叫做萬世無學過啊，我都講從來無學過。其實音通常發唔標準啊，譬如講頭拿，應該都講跳拿，其實真係都萬世無學過發，鬼唔學發現一件事情。不過嘛鬼神奇啦，那時人講，哎，唔學咩吼，你銀行是嗰度行業嘅，未來銀行都點咩行業做冇？係啊，係啊，就像人哋咩好好老化一樣。係啊。可是咱係下去嘅時節，譬如講，你每擺按你去出去伊個洋水出去做味教過來以後，愛討論冇？我呀，俺哋按不條嘅時節，我有心得分享會，俺哋這個沙屯比賽嘅人，會聚會啊，還有分不同車分享心得安尼。滾硬呢？我有夠好教啊，其實夠好教。真的嗎？係哦，我可能俺哋已經離開學生嘅體驗，我都想講，幾耐唔係都愛學唔掂嘛？休息啊。係，因為心得分享，有心得有乜嘢好分享嘅咯？俺哋會分享也近每發生乜嘅事情，就像有一擺就視察誒，去雲林試高條誒，到彰化彰化雲林嘅片啊，就高條誒到下一個縣市就這個行了一下再過來同大家會合。可是也把前面心得都講，嘅我哋交流圖我看清楚，行查伊啲交流圖都海啲路都彰化誒，亦都我哋前面嘅心得討論啊，咁從這個來講吧，近間來能去做完到偏向一啲服務嘛，吼，今台灣最常看到嘅牙科嘅一啲病症係乜嘢？生人就會蛀牙，然後太人就大部分都談到牙周病，牙周病。生人嘅蛀牙，大部分咧可能係原因係乜咯？生人佢好是痛誒，還有是甜嘅，無法就飲甜嘅飲料安尼，佢糖分就會佇做鼻背，細菌就會較多。假使講就無沖牙齒、無通做的話，就會容易蛀牙。不過近間我會發現到，因為近間算是他可能對口，我哋講口腔衛生來講，已經有該注意嘅啦吼。可是我相信爸爸媽媽做啱如果係生意嘅沖牙齒，安尼唔拉敗咩？沖牙齒我看有用抽嘅方式抽毛，還有之內有抽到毛，有條係做一個動作啊冇抽到啊冇抽槍。係啦。但是問題係講，我想問一下。佢總共生人嘅摕學校食營養午餐，吼摕學校食豬嘅嘛，食豬係咪沖牙齒？係錯，我哋會講食嘅東西攏會沖牙齒，食嘅東西會沖牙齒。咁種我食的，我食的一包餅，安尼嘛沖牙齒？理論上係安尼，理論上啊，不過真正係推行講三層飯後會沖牙。三層飯後啦，因為其實安尼可能過好做，因為其實真正譬如講，頭先有講睇學校是凍豬，所以以後讓沖牙齒吧，等於講啊，這陣可能中間有些病啊啦，等愈粗下。就痛嘴，俺會講至少會痛嘴啊，就漱口用水用茶漱口安尼。至少會痛嘴，至少最後沖牙齒。哦。咁太人咯，太人而家過流行嘅嘛，牙周病、牙周病，牙周病嘛係因為冇沖牙齒下是？老嘅就有條會牙齦萎縮，冇法就牙齒老了就會較容易會偏安尼，牙齒生病了安尼。好，嗰種而咩一般像蛀牙嗰種嘅偏缺，而係一種等於講牙齒即個冇健康嘅。有嗰度原因啊，就像骨質流失咩，有啲原因啊。骨頭如果流失，牙齦咪會下降咩一樣。可是其實牙齒嘅問題其實有幾多種。下一段節目我哋準備，我同人講，其實喺台灣來講嘅話，最常看到嘅一啲牙周病嘅話，應用嘅防治同時教用嘅去標準嘅去沖牙齒哦。首先下段節目我有嗰度個精彩嘅故事哦。
講過來福氣來嘅，上次我來自我哋屏東長治嘅黃俊輝來到現場，同我分享台灣常見到嘅我哋牙科嘅一啲病症。我就想問一下，因為頭先有見有講到講我哋而家有啲人講錯牙齒，其實伊無標準係咪？嗰種無標準會影響到伊錯會搶唔搶係咪？咁乜嘢標準？我哋有一套方法係很多貝氏沖牙法，就係貝氏刷牙法。咁係咪同我哋觀眾朋友示範一下乜嘢標準嘅一種做法？好，冇問題。我要準備一個模型嚟。我哋會講數位比站，就站比站的姿勢嚟。啊，我哋牙槽嘅，啊，放到牙齒嘅同牙床用中間。一擺搓2粒，來回10擺。啊，第1粒同第2粒搓起，我搓第2、第3粒，安尼那做得搓一道面的牙盤。搓起鼻背同腦背嘅時間，還會搓咬東西嘅面，安尼畫圓圈嘅方式。所以面咧搓到前牙嘅鼻背嘅時間唔好搓，安尼我用刺搓，安尼從牙槽嘅東西拔出去，安尼就搓槍嘅。咁我想問一下，我哋頭講我哋睇牙板嘅片，我哋臼齒嘅部分啦，嗬，係橫搓還是刺搓啊？鼻背做得橫搓。嗰時唔係講用刺搓，牙搓嘅方向啊？安尼嗎？挑出來，係。安尼咩做得？唔講安尼，我講我用橫嘅安尼。好安尼，因為早期有一種搞法係講我哋咧睇牙板嘅片啦，嗬，我除咗橫搓以後，刺搓。都順着牙縫去把個東西搓出來，我哋早期有一種微膠一樣的搞哩。唔過貝氏沖牙法文字係寫講我盲搓都可以，係咪？好。唔過人哋咩做得啦？唔可能你一路搓下來，你哋有用過有嘅方法，差唔多搓一啲牙齒一嚿啊。人哋係搓搓量嘅我10擺。OK 好。搓紅來。人哋會講至少3分鐘，至少3分鐘。唔講下排咩？2排就算冇。就全部啦，全部至少3分鐘。哦，怪唔得人家講至少3分鐘。但是因為假如伊個問題都講，好，也有兩個問題。第一個問題講，甲我哋線嘅牙槽一樣嘅線，因為其實更加有幾多啊？因為講有啲位，有乜嘅講，味道唔可以搓到後背嗰片，我哋有幾種前面個泡是咧，好冇得講，有啲會講，我哋要乜嘅要嘅磨一個樣咧，都係一樣係托伊啲適合嘅牙槽嘅咯。其實用習慣弄做得啦，用習慣都做得。啊，我哋會講伊個標準係講兩個牙齒，差唔多2-3支牙齒嘅體積。啊，還有毛要軟一些，軟毛。而家嘅面我至少可以同時搓到2-3支牙齒，然後嘅鐵嘅係。嗰時都冇辦法鐵絲嘛，嗬。係，唔嚟用鐵絲，唔過咩唔是用鐵體啊。個天天都講嘅毛愛軟毛嘅，冇太硬，太硬會傷到牙齒。唔過軟毛佢容易卡嘅。係啊，新嘅嘅牙槽嘅時節，我毛會刺。好磨刺，我看緊磨嘅刺。係，咁安用嘅時候幫牙槽嘅。你可以講3日換一擺。3日換一擺，啊遇到嘢可能唔算3日都卡嚟咯。係啊，如果開花毛髮就黃黃有冇？係。嗰個做咩做得提早換？啲黃黃是幫冇色。冇色槍啊。因為3日應該唔單止黃3日可能會卡係，因為個圓咧啊，磨質個圓咧，有啲個容易卡。啊遇到嘢師傅上到講。哦，其他牙槽冇便宜，有啲個貴8個元，嗰所以可能會寫一些更硬一些的。做乜更硬啊？其實嗰好用啊，做乜唔可以咯？因為你自己搓嘅時間，唔會搓到牙齒同牙床用嘛。啊，你會傷害到牙齦，安尼。但是聽你講，因為好多人講安尼搓嘛，因為其實佢有行，係講天中嘅牙槽嘅。一件事情。有乜嘅建議冇？有嘅係我有聽先生講，研究有講有些把小幅的好處，就是會小幅的優於一般的牙刷。不過長期來看，咩會看你沖牙齒方法有用正確的方式冇？哦，嗰個唔管係用天通咧，還是用數通咧，其實一啲標準嘅沖牙齒嘅方法，那係錯嘅。
只要迄電動牙刷，應該攏會模仿人哋沖牙齒嘅動作。因為你講，因為人哋早期嘅比較，你講啊，人哋可能給抽個牙縫的時間要上下，可是我會比較偏好，我會好這種也會上下擺動的。可是但是你頭講，譬如講人抽個人講齒槽，哦，人哋齒槽的時間，其實也要一點圓形的通狀嘛。可是人哋可能嗰種圓形的一個種個錯，哦，可是微妙的想啊，搞唔清楚都來嘛。不過頭都講，其實正確的一個抽牙齒的方法，其實夠重要。錯。所以等於講抽一件的失敗，然後再放落嘛，差不多3分鐘。我3分鐘以上。啊，還有伊咧，我搭配牙線。哦，牙線。牙線，因為牙縫啊，抽唔槍。抽唔槍。人哋用牙線先同牙縫用槍安尼。但是有的問題來，牙線的部分吼，唔會推薦講，它個你用安尼綁放了一條像插用的，還是講應該有嗰種牙線棒啊，牙線棒啊。唔會建議咯，人哋會建議用牙線，一條綁牙線，因為牙線會凹咗，你用牙線幫就一直換，才可以比較乾淨。冇法牙線嘅較方便，因為你做在凹咗嘅就轉移起來就換新的一團嘅。對，如果一方面嘛，個環保啦，你對個冇幾幾滾的體積哈，而且同時雙方其實牙線嘛夠便宜。但是，應該講有沖牙齒的時間，唔要用牙線嗎？會，人哋會講，沖牙齒以前先用牙線清潔。哦，沖牙齒以前先用牙線哦。牙線有個習慣啊。哦，咁你等於如果，嗰時間唔係等於如果其實最慢個歐洲哈。人哋用牙縫啊，牙線係用清潔牙縫，安尼。沖牙齒嘅時間牙膏，那做得你去牙縫比袂。咁牙啲嘅意思，等於如果有時間牙的牙抽嘅冇辦法去抽到牙縫嘛。嗰時其實先用牙線把牙縫裡邊嘅東西抽出來，然後再用牙膏從牙抽嘅時間一擺全部帶走。抽。咁樣話好，最尾嘅問題都講，安尼話要用漱口水嘛？哦，漱口水嘅話，人哋會講會看伊嘅標示，就也個唔係基本，也個唔係基本分，係加分項目。漱口水係加分項目，就會幫忙保健，不過它不能取代刷牙。沖牙齒還是最重要，沖牙齒最重要。家中講，唔知個有方便用到漱口水吧？如用如果好。咁唔可以講到講，其實喺台灣人來講話，而譬如講成人嘅牙蛀片嘅部分，學其實幾多。咁一般來講嘅話，係點樣去預防牙蛀片咯？也個會定期檢查，差唔多半年就會去本牙科醫生檢查呢。從我哋而家健保其實嘛有嗰種有半年可以免費洗牙齒。咁檢查嘅部分，我哋咧健保嘛有支付嘛？有啊，每擺攏做得去看醫生，差唔多半年去看一擺，攏半年係。補出洗牙齒，唔過其實牙痛嘅時間隨時攏做得去診所去請醫生看。冇，這樣我冇辦法接受。人家我牙齒痛，我馬上看到醫生，冇到可能嘅牙口全部擺喺滿。我有擺都冇嗌朋友講，我請問一下，沖牙的家人牙痛啊嘛，你可以嗎？請唔到醫生哈？你預約唔得，要約到美國那一日，幾時我的牙齒唔點解病起嚟？大部分嘅時間我預約啊，不過沒有嗰度診所冇辦法，而家都做得去現場等。係啦，其實有啲牙科醫生嘛，提供有時通風落去時啦。係如果講見到佢通嘛，如果可能會排啲，或可能前一啲你個做路處理起嚟。如果排啲半針嘛，希望見到。快排啊！我預約半年啊你，嗰當然。係啊，所以有時候譬如同人講嘛，半年去洗一擺牙齒，我真是都係一擺都算半年。我講精準啊，因為嗰種預約。係啊，有時一年我都算半年啊，你係咪先聽半年的預約？我係，希望都是絕對排唔到啊。
嗰當然預約啊。係冇唔錯。嗰個節目嘅最慢啦，因為而家嘅講5年前都開始嚟做我哋咧，都偏向於做我哋嘅味道。啲節目嘅最慢，要乜嘅花團體嘅人講，對口腔衛生一件事情。我哋會講搓牙333。搓牙333，好，乜都333。因為係三餐飯後同睡前會搓牙。天係食嘅東西3分鐘內，最尾咧就會搓牙時會至少3分鐘，也個3。食飯是係3分鐘哦，有一點有困難咧。也個輕量啊。係因為家中講，譬如可能外面吃飯都可能吃飯是係3分鐘。如果吃飯嘅時間都有偏少啊，就是係可以搓牙，就用個矯正牙齒嘅人就會安尼做。係啦。好，可是但是最慢都講，搓牙是要3分鐘。係，因為其實家中搓過牙嘅話，其實我哋牙膏上面咧幾多東西都唔見裝好，唔見上衣，都唔配嘅。錯。可是看下今日節目，他可能會發現到講，其實口腔衛生一件事情，雖然我哋名義會做，但是唔見得係做係錯嘅，但是如果影響到我哋生命裡面幾多幾重要嘅事情。今日感謝我哋準備嚟到現場分享安全嘅口腔嘅衛生嘅知識。多謝主持人，多謝觀眾朋友。休息一下，我都聽我哋現場來強運通哦。我跟福起來嘅觀眾朋友，記得去我哋面書網站，還有到我哋客家電視台 YouTube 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。